testing。嗱咁啊，今日其實我就冇準備要講啲咩嘢嘅嚇，咁不過咧我就抄翻咧，我係大概好似都有2-3星期前咧，我就剪咗一份報紙。咁呢份報紙咧好細啊，咁啊佢係有單新聞就叫做咧80歲婆婆80歲賣菜婆婆被包圍冚檔。咁其實即係呢類咁嘅新聞咧，我諗大家咧就都，如果你留意下咧，就會咧其實都經常會出現嘅譬如我諗大家會記得啦，會記得係有一個即係年紀好大嘅小販咁樣係食環署啲人捉佢，咁佢就跪低求話你唔好捉我啦，咁係嘛？咁然之後就即係有路過嘅人咧係即係挺身而出，即係睇唔過眼咁但係結果就嗰個人都即係陷入官非咁樣即係我諗大家呢啲嘢應該會記得嘅係我哋久不久就會係睇到呢啲新聞。咁頭先主持就講咗呢個嘅即係雞蛋仔爸爸嘅故事咁樣。呢啲新聞咧。我每逢咧睇到呢啲新聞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點解我哋香港係要咁樣去咧對小販係趕盡殺絕？我有我自己嘅經驗啦，就係我係喺荃灣出世，荃灣長大咁就荃灣咧就係原本。即係所謂同觀塘係一個嘅衛星城市咁就當時咧係，即係我長大嘅過程入邊咧係當時咧政府咧係鼓勵咧啲廠家走去荃灣嗰度咧係起工廠咁樣，好似而家我住嘅地方咧就以前就叫做南海沙廠咁樣。咁以前荃灣有好多工廠嘅咁你要有工廠，你咁多工廠咧就好自然咧係需要咧係有呢個嘅勞動人口啦，咁所以咧係政府當時喺荃灣有起呢個嘅啲即係所謂公屋，但係當時咧係叫做咧即係而家嘅大窩口咧，我哋就叫做咧係徙置大廈嘅咁然之後喺大窩口咧再上啲咧就係咧而家叫做葵涌村，但咧係以前咧就叫做我哋即係我讀中學嘅時候嗰個叫新區嘅。叫新區嘅，因為嗰度係佢喺大窩口之後再起嘅，起啲公屋，咁另外又有福來村咁起埋好多呢啲咁嘅公屋，咁當然咧嗰個人口就係把聲升啦，咁但係咧就完全係冇呢個嘅社區設施嘅，當其時係講緊係即係60年代70年代初咁樣，就冇社區設施。街市咧就淨係而家嘅街市街嗰個街市，咁但係當其時咧其實係好簡陋嘅啫，淨係得個上蓋嘅啫咁即係楊屋道街市呢啲人口咁樣，咁即係你可以想像咧係有咁多人口急升哇咁佢哋要買餸咁樣，但係個街市又唔夠咁樣，咁咧就好自然咧就係咧有小販咯咁人哋即係佢有咁嘅需要嘛，人口咁多，咁佢哋要買餸煮飯咁荃灣咧就係好多小販特別集中咗喺咧川龍街河畔街河畔街就係即係而家嘅楊屋道街市所在嘅地方咁我讀中學嘅時候咧就哇真係咧見到咧啲警察就日出動，當時咧係未曾有呢個咩小販管理隊嚟㗎，咁咧係即係拉小販咧係警察去做嘅，咁咧就真係咧見到咧日有啲警車嗰啲豬籠車咁出動咁拉小販，咁但係即係嗰個問題就係有咁嘅需要啦，嗰個社區
咁多人口，咁係有咁嘅需要係要去買餸啊、買菜咁樣。你有需求咁就即係如果我哋相信市場經濟，你有需求咁自然就有供應㗎啦。咁小販咪其實就係提供呢種服務咯。咁但係當時就係咁拉咁可能就當時咧係即係當時嘅港英政府咧，佢哋都知道即係知道因為係嗰個設施不足咁於是乎咧就嗱嗱聲就起呢個龍嗰度街市，然之後呢個街市街嘅街市又改建，同埋咧仲有一樣好特別嘅，佢哋咧就容許啲小販咧喺川龍街嘅其中一橛就係而家就介乎咧，如果係屬荃灣嗰啲人咧，係介乎咧河背街同埋咧呢個沙咀道之間嗰一橛嘅川龍街咧，咁咧就咧係容許啲小販咧就直頭喺個街，唔係行人道喎，我講緊係直頭係行車嗰度佢就直頭封咗嗰條街，就唔俾車行，就俾啲小販咧喺嗰度咧係百變啲排檔百變排檔。然之後來咧又喺呢個嘅即係而家嘅即係仁濟醫院嗰個叫做咧係嗰條叫德華街，即係一嗰度有個公園咁樣。但係呢嗰陣時就係咧就起咗一個咧係一個臨時街市即係我哋應急咁樣嘅咁呢個即係我講翻呢啲即係可能大家都唔係呢好多年青人咁咗，可能唔多點去荃灣，可能啲嘢好陌生咁樣。咁我講翻呢啲咧，其實咧我係想講咧，就係點解會有小販咧？係因為佢哋真係提供咗一啲實際上真係亦有種需要啊嘛。咁然之後小販先至可以生存嘅啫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係冇人幫襯嘅，咁嗰啲就唔會有小販㗎啦，係咪？咁你好即係貪得意咩？日曬雨淋又要走鬼又成點樣咁即係小販有小販咧，其實佢哋係因為佢哋咧係提供咗咧係即係某種需要某種咧即係嗰啲嘅即係坐喺冷氣室啲辦公室入邊嗰啲嘅嗰啲高官做規劃嗰啲人，佢哋根本上咧係諗唔到睇唔到嘅即係就話你而家好似咩梁振英話要落區要落區你睇到啲咩啫咁樣咁但係其實小販就因為佢哋都係啲即係草根階層咁佢哋就好清楚就知道咧係即係草根階層嘅需要，咁就即係呢樣嘢我係強調嘅，其實係即係點解會有小販咧？因為佢哋係實際上係提供咗一啲嘅需要咁而呢啲佢哋所提供嘅需要咧係嗰啲即係你嗰啲所謂咩規劃者嗰啲咩商場佢哋係即係滿足唔到嘅咁即係如果即係我呢個論調係成立，我相信係成立啦。咁其實咧就我哋嘅社會咧係冇理由咧咁樣咧係好似當咗小販咧，即係而家其實咧，如果我哋睇翻，即係我都有睇翻嗰個嘅即係排檔個諮詢文件咁樣咁嗰份文件就成日提話咧係咧，即係小販咧係會造成滋擾。好多啲有啲居民投訴即係我相信會有人投訴嘅咁但係咧，我會強調咧就係、如果小販所提供嘅服務咧係冇咁嘅需要嘅，咁你冇人幫襯佢，咁根本上唔會有小販。咁有小販咧，其實係因為咧係有真係佢哋係提供咗一種需要。咁所以其實我就喺度諗即係我哋可唔可能咧係真係咧即係針對而家嘅香港嘅，唔止而家，其實由呢個嘅即係港英年代開始咧，其實係你諗下當時咧係港英年講緊60-70年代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當時政府咧係拍嗰啲宣傳片啦即係醜化嗰啲嘅小販嘅咁
咁即係話佢即係賣牛雜咁就然之後整到污糟啦嚇。嗰個嗰啲廣告係啦，即係嗰啲廣告啊嘛，係啊，我覺得係唔萬達。係啊。咁咧，然之後咧，我又我早幾年咁，我有喺中大教書，咁而家冇啦，而家係有冇心機所以唔教。咁我就試過我放學，咁我就經過呢個沙田新城市廣場。咁我曾經咧睇到咧，因為沙田新城市廣場咧係試過係有小販咧，佢哋就直頭就喺個商場入邊。即係打遊擊嘅咁嘅方式，咁樣係即係做一啲嘅啲買賣咁樣啊。因為呢個順帶一提，呢個因為你睇翻即係沙田嗰個城市設計咧，其實係整到咧冇街道噶嘛，冇街俾你行噶嘛。啊，而家我哋香港好多地方都係咁嘅啊，專登整到咧係你哋唔使喺地面上面行嘅。即係我哋成日話要做人要腳踏實地，而家冇㗎，而家冇，即係冇實地俾你踏嘅，你要行行人天橋啊，又成咁樣嘅嚇，咁所以個人係浮誇咯，就可能如果係咁咧講翻沙田新城市廣場咧，咁我就見過咧佢哋，因為商場咧佢哋嗰啲嘅，即係當然啦，佢哋啲保安咧就會係。佢哋就冇權拉小販嘅，啊！佢哋只可以去趕啲小販走嘅，啊！咁所以係早幾年嘅時候咧，就呢個嘅即係新地嘅，即係新城市廣場係新地嘅，新地咧直頭咧係入稟法院，啊！就要咧係申請個禁制令，啊！要禁制嗰啲小販直頭咧係即係唔可以進入個商場，即係連咧係接近個商場都唔得嘅，咁。但嗰單新聞咧就個報紙係即係好細則咁樣，咁但係之後法庭有冇頒到咧我就唔知啦。咁但係咧即係我講翻先，就係我曾經咧喺中大教完書，咁就喺我走去新城市廣場嗰度即係搭車翻屋企。咁咧經過呢個新城市廣場咧，居然就見到新地佢哋咧就貼咗張大字報。大字報上面寫明咧，小販是市民公敵，哇！誇張到咧非常之誇張。咁可能因為佢哋自己都知道係好誇張，咁就結果我見過2、3次之後咧，就冇啦。佢哋自己即係自動搣咗落嚟啦，咁就冇再貼啦咁樣。嗱咁時間所限啦，嗱咁我。即係我講我最想講嘅嘢咧，咁其實咧我諗我哋即係我就好想咧係可以真係正式我哋提出一啲嘅即係正面啲嘅嘢，點樣正面法咧？就頭先主持都提過呢個雞蛋仔88呢個係即係舊年發生嘅事，咁當時咧就係即係啲報紙都即係做到好大嘅。咁後尾先至發現原來佢係有攞綜援嘅，咁好似咧係咁啲報紙就好似就將成個責任就即係推咗喺張雞蛋仔88之前，咁但係其實啲報紙好虛偽嘅，即係佢哋喺度作古仔，佢哋喺將呢件事煲大之前，點解佢哋唔去查證下先咧？咁樣係咪呢個你做記者應該你自己查證㗎嘛？咁佢到後來咧係即係。知道呢個雞蛋仔88佢有攞綜援嘅時候咧，咁就將佢係即係有啲抹黑咁樣。咁但係初頭嘅時候咧，即係最初嘅時候啲報紙作古仔嘅時候咧，咁就哇呢個即係雞蛋仔88即係唔攞綜援，咁咧就係自力即係靠自己咁就即係自力更生咁樣。咁呢個故事咧係好感人、好動人嘅。當時係即係佢哋喺網上有好多人嚟撐支持咁樣。咁呢個古仔咧就係即係當時呢個雞蛋仔88古仔就令我諗起咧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咧我哋呢個社會可唔可以一個政策即係而家咧我哋要求咧頭先主持提過咧就係要求政府咧係要即係
即係發小販牌。譬如話咧，發一啲即係流動小販牌照呢個咧係差唔多係冇可能嘅事嚟㗎啦。即係冇可能咧，就因為一方面咧會係損害咗啲地產商嘅利益，二來咧就係咧，即係而家我哋香港好多啲中產咧有種嘅潔癖嘅，根本上就係咁可能又係信咗以前即係呢個嘅港英時代嗰啲嘅即係對小販抹黑嗰啲宣傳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諗咗一個折衷嘅方案，就係咧或者有少少利益申報啦我今年就60歲咁我嘅折衷方案咧，就係我哋可唔可以要求政府60歲嘅長者就可以向政府申請呢個嘅流動小販牌照？即係我哋有個年齡限制啦，雖然係有啲嘅年紀可以話係即係歧視年輕人咁但係呢個當係一個對長者嘅一個嘅福利啦，咁係60歲就可以咧係有資格向政府申請一個嘅小販牌照。咁然之後咧5年之後咧就要再重新續嘅，咁係可以係續2次，即係續到佢係70歲，咁呢個係一個折衷嘅方案啦，咁起碼做呢個少少嘅一步，呢個當係一個長者嘅福利又好，又乜都好，咁可以係聲明咧係申請呢個嘅小販牌照咧，就你唔可以攞綜援。咁就好清楚唔可以攞綜援，又唔可以攞，即係而家梁振英話會有咩特惠生果金咁嗰啲要有入息審查嘅咁呢啲嘢都唔可以攞。咁當然你生果金就即係你係人都攞得㗎啦，咁冇理由即係話你申請個小販牌就唔攞得呢樣嘢。生果金當然你65歲當然可以照攞啦咁樣咁呢個咧係即係我希望可以咧係即係提出嚟嘅係咁樣，呢個係一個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折衷嘅方案嚟㗎啦。咁因為咧其實咧喺街嗰度擺賣咧，呢個其實咧係一項權利嚟嘅，呢個係其實呢樣嘢係一項權利嚟嘅。其實而家我哋香港對小販嘅法例咧，其實咧係好冇道理㗎。即係最簡單咧，而家咧食環署拉小販咧，大家都知道啦，除咗話要罰款之外咧，咁咧就仲會咧係將佢啲貨物同埋佢哋嘅生財工具，佢哋嗰啲架生都會充公㗎，咁咧就即係呢樣嘢真係好冇道理㗎。因為你諗下就係、即係小販嘅罪名係咩啫？無牌售賣同埋阻街。咁你諗下，如果嗰啲違例泊車嗰啲，咪仲阻得仲緊要，係咪？但係你幾時見過話違例泊車會將你架車充公嘅啫？係嘛？你話即係其實好唔公道嘅，好唔公道，好冇理由，好明顯咧就係咧係欺負弱勢社群嘅。咁呢個係即係而家我哋香港嗰個嘅，即係其實好，我哋成日以為自己係好文明嘅社會，但其實我哋係一個。即係針對小販咧係非常之野蠻嘅社會，咁所以其實我頭先提出呢個咁嘅做法，其實已經係一個折衷嚟嘅，因為其實喺呢個嘅街頭擺賣呢個其實係一種權利嚟嘅咁如果冇記錯咧，喺2010年嘅時候咧，印度嘅新德里咧就舉行呢個嘅即係英聯邦運動會，咁呢個新德里咧就有好多嘅啲流動小販嘅。咁其實好多地方都有流動小販，即係就算係喺美國、紐約都一樣有㗎嘛，佢哋賣狗㗎嘛，咁人哋嗰啲城市可以容許，但係調翻轉頭我哋香港唔得嘅，呢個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嘅問題，呢個真係咁當時咧就新德里嘅市政府咧，因為佢哋要搞呢個英聯邦運動會，咁就要即係要整靚個市容啦咁就。好似而家咧食環署嘅宣傳啊嘛，就係咩你係光顧無牌小販咧就危害健康，然之後損市
用啊嘛，佢仲有3個字啊嘛，咁即係呢個點為之係選市用咧？呢個真係好費解嘅啦。咁咧嗱，講翻新德里就係佢個市政府咧，就係一樣好似香港咁，就係為咗要因為要搞個大型運動會，咁所以咧就係咧要拉晒啲小販。咁但係咧，印度咧就由佢哋小販咧有一個全國性嘅組織，佢哋咧就咧向呢個嘅印度嘅最高法院就申請呢個嘅司法覆核。咁咧呢個覆核嘅結果咧就係話新德里嘅市政府嘅做法咧係侵犯咗小販嘅權利。咁呢個係印度嗰個嘅案例，印度都係即係英聯邦國家，咁而家香港唔係啦。咁但係香港嘅法律嘅其實都係建基於即係英國嘅普通法嘅咁樣。咁其實呢個即係印度呢個案例咧係好值得係即係攞出嚟講嘅。咁其實咧係喺街度擺賣咁其實係一項權利嚟㗎。係一項咧係咩權利咧？係可以話呢個係一項所謂城市權利嘅，所謂嘅 right to the city。咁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其實呢個城市，即係我哋自己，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有份嘅。咁我哋有份嘅意思咧，就包括埋咧，我哋係有份有權咧，係去塑造呢個城市嘅面貌。即係呢個城市嘅面貌咧，其實就係即係一個城市入邊，其實有好多嘅間隔喺度嚟嘅嘛。即係等於我哋去住一間屋我哋如果你哋啲年青人咁，你哋要做你一生人係最大嘅決定，你要買樓咁樣你去睇樓。咁你睇樓除咗價錢之外咧，你仲會睇下呢個單位嘅間隔啱唔啱你嘅心水。即係可能你要諗下我可以即係如果我真係買呢個單位咧，我會唔會改咧？我要點改咧？咁樣一個城市都係咁一個城市入邊咧，其實就有好多嘅間隔喺度嚟㗎啦，係咪？即係譬如話頭先我講咁樣，而家我哋冇路俾我哋行嘅，我哋一定要行天橋嘅。呢啲其實係一種間隔嚟㗎嘛，係即係焗住我哋一定要咁樣行。咁但係其實咧就係，既然我哋係喺呢個城市嗰度住呢個城市嘅間隔，我哋應該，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有權去話事嘅，我哋應該有權咧係去塑造嘅。咁而小販喺街頭擺賣咧，其實就係塑造緊呢個城市嘅一種嘅空間間隔。咁頭先我講過啦，就係如果冇人幫襯啲小販咧，係唔會有小販嘅。咁佢小販喺度擺賣咧，咁其實係佢係滿足咗某種嘅需要嘅。咁即係呢啲需要咧，有時咧係咧非常之巧妙嘅。係呢個係一個學生同我講嘅。佢話咧，即係鴨寮街，大家知道啦，鴨寮街就有好多嘅即係啲地攤咁樣即係有啲就賣電子零件，有啲咧就賣一啲嘅即係啲即係啲二手嘅一啲嘅古董咁樣。咁個學生話俾我知咧，係呢啲攤檔咧，其實咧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嘅。咁係咩功能咧？佢就話咧，即係香港有好多人有好多人咧都其實咧好中意咧係即係玩下古董咁咧就會咧即係啲男士嘅就會咧係即係就唔俾個老婆知，咁自己咧就買即係買咗啲自己啲心頭好，咁收埋咁樣。咁然之後到佢百年歸老之後咧，咁佢啲老婆仔女先發現，哇！原來收埋咁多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古董啦咁但係當然啦，咁就佢哋就唔識處理，咁就即係佢哋或者佢哋啲仔女就即係唔知道到呢啲，或者佢唔中意即係做呢啲咁嘅收藏，咁但係咧當佢垃圾咁抌就會好嘥，又會造成咧係呢個嘅即係垃圾嘅堆填區好快面。咁就好彩就有呢啲嘅鴨寮街呢啲咁嘅攤檔，咁佢哋可以咧就將呢啲咧係呢啲佢哋唔知道係有冇價值嘅呢啲咁嘅古董咧，就係即係賣。
貪當。就因為咁嘅緣故咧，即係有好多咧係中意係收藏古董嘅人咧，佢哋咧就會咧即係依時以後，即係可能每個星期都會走去馬條街嗰度巡下睇下睇下會唔會咧係見到有啲咧係即係有平有靚嘅貨可以執到。咁就係其實咧係靠呢啲嘅小販攤檔咧，而係咧就營造咗咧係一啲嘅我哋香港嘅一啲嘅，你可以話一啲嘅本土特色咯，有本土特色嘅街道咯。咁所以其實咧係小販係參與係塑造咧係我哋香港嘅城市風貌，係扮演住一定嘅角色喺度嘅。咁呢個咧係此其一，呢個係其實呢個咧係我哋一項嘅權利。第二樣嘢咧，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咧，其實小販咧對我哋嘅本土文化咧其實有好大貢獻㗎。即係最簡單嘅例子就諗下而家咧車仔麵檔係咪？嗱而家咧即係有好多嘅鋪頭好多嘅即係啲食肆咁，佢哋咧係即係車仔麵檔嚟嘅。嗱咁車仔麵呢樣嘢係小販發明㗎嘛咁係小販佢哋咧即係諗到佢哋咧即係建立起嚟嘅一個嘅，你可以話一種嘅即係 business model， 就等於係麥當勞嘅嗰種嘅 business model 啫嘛咁麥當勞就可以咧係賣佢嘅 franchise咁而家咧車仔麵呢樣嘢咧就係冇專利嘅，你係人都可以開車仔麵檔，係咪咁呢個其實係小販嘅對我哋香港即係我哋本土文化嘅貢獻嚟嘅。有其實好多例子嘅就係頭先主持提到呢個嘅雞蛋仔800咁樣，即係雞蛋仔唔係一樣係我哋香港啲小販嘅發明就好似咧我好懷念咧就係嗰啲夾餅而家咧係即係當年咧即係5毫子就可以買到1/4塊嘅咁就係1/4塊咁係即係而家諗翻起咧係即係回味嘅，因為咧熱辣辣佢係啱好熱辣辣咁咧就咧係咧咁中間咧就有啲嘅砂糖啊螺絲咁樣買1/4咁就一路行一路食咁好寫意嘅咁嗱呢啲夾餅咁又係我哋香港啲小販嘅發明嘅咁即係幾年前就話咩呢個揚州炒飯咁就要咧申請佢唔知話咩專利咁樣咁我哋咧，但係我哋而家你呢啲即係我哋香港咧係好多係小販發明嘅嘢，你好多嘢㗎，你諗下呢個豬皮蘿蔔你咩韭菜豬毛咩咖喱魚蛋呢啲全部都係小販發明㗎嘛，呢啲係咁呢啲嘢又唔使專利嘅你係人都可以做嘅，咁呢啲嗰啲酒樓就攞晒去做咯仲有時間所限我唔可以好具體，仲有其實呢個嘅生炒糯米飯，你而家你想食生炒糯米飯真係幾難，真係唔係因為不過而家冇邊個得閒幫你生炒生炒好嘥時間好嘥時間。我20幾年前我做過小販咧，賣個生炒糯米飯都唔係生炒都係蒸熟咗撈㗎咋。真係㗎，真係生炒咧，蒸熟咗撈成個撈㗎咋。呢個咧我又講下我自己少少家庭背景呢個係我嘅外父。我嘅外父咧係幾廿年前咧就喺大角咀擺檔，就係賣生炒糯米飯，係真係生炒嘅，生炒。我係無良小販咁佢當年係賣咧係5毫子一碗嘅啫，5毫子一碗好啦，呢個係即係第二點
就係、其實係即係小販係對我哋嘅本土特別飲食文化咧，其實佢哋好多貢獻，即係有好多發明都係來自小販，係真係發明嚟嘅喎。好啦，然之後第三點啦，就係、你睇下咧，你而家留意下咧，而家我哋偶然咧仲可以見到咧，喺街度咧係有啲小販就炒栗子，仲偶然都仲可以見到。嗱，大家留意下咧。炒栗子嗰啲小販咧，佢哋炒完之後咧，嗰啲栗子咧，佢哋唔係亂咁放嘅喎，佢哋唔係就咁樣揾個盤裝住就算嘅。佢哋咧有一個咧好精緻嘅一個嘅木盒，好靚嘅嗰個木盒係咁樣，佢係放落去嗰度嘅。嗱，咁嗰個木盒咧，其實就係、可以話係佢哋嘅行頭嚟嘅。咁咧就幾廿年前咧就即係譬如喺呢個旺角啊，咁樣係佢哋好似呢個奶路臣街度咧，咁有啲小販咧，佢哋係即係就賣呢個嘅即係椰汁，夏天嘅時候賣椰汁咁咧就即係佢哋要走鬼嘅。咁但係咧，佢哋竟然咧喺佢哋嗰架車嗰度咧，就會鑲一塊咧係鏡嘅。咁鏡上面又會寫住咧係即係幾句一啲吉利嘅説話啦即係又係即係咩進業雲開啊，即係總之係咁嘅。邊係咧？係啦，嗱咁我咧，即係我當時咧我就唔明嘅就話點解喂佢哋你要走鬼，咁你用專登係鑲塊鏡，咁嗰塊鏡都好重啊嘛，咁你走起即係走鬼嘅時候係。即係好唔方便㗎嘛，咁但係咧，我而家諗通咗啦。咁係咩嘢咧？其實咧，即係呢嗰塊鏡以至到咧係呢個炒栗子嗰啲小販佢哋嗰個好精緻嘅盒。你要留意咧，其實如果佢哋俾人拉咗咧，就充公咗就冇咗㗎喎。咁你使乜整個咁靚嘅盒啫？咁但係咧，佢哋都用一個咁靚嘅盒。其實咧呢樣嘢咧係代表住佢哋自己嘅一份尊嚴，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又唔係偷，又唔係又唔係搶我靠我自己嘅力我就係靠自己嘅血汗嚟揾食同埋我又係冇人會比我做得更加好。同埋如果你炒栗子咁樣，如果你炒你唔使你炒得即係3幾年啫嘛，你唔使落冇人會比你更加好嘅係或者你煨番薯做煨番薯先你做得幾年咁，你可能你就係世界上最好嘅都未定嘅啦，因為即係你做呢啲嘢，或者如果係即係有啲係師奶咁樣，佢哋喺屋企自己係做缽仔糕然之後拎去喺街度賣咁樣如果佢做得幾年嘅話咧，佢啲缽仔糕咧一定係最好食嘅。因為咧，你煨番薯又好你做缽仔糕又好，即係呢啲唔係乜嘢話係好特別嘅嘢，其實好普通嘅嘢。呢度我諗好多嘅師奶佢都識得做缽仔糕嘅，因為你識還識，你做得好唔好咧就另一回事。但係如果你係日日都做嘅，功多藝熟，就係咁簡單啫嘛。你日日都做，你做得3幾年。你做嗰啲嘢係一定就係最好嘅，係啦，你就係專家啦，咁其實就係即係佢哋自己都知嘅，小販佢哋自己都知嘅，係我係做最好嘅，就因為我係專做呢樣嘢啫嘛，我係最好嘅，咁所以咧係佢哋覺得佢哋自己即係佢哋有份你係 proud of themselves 可以咁講佢哋會覺得自己係我既然係做啲嘢係咁好嘅咁我使乜怕即係鑲塊鏡喺度嘅我都會即使我要走鬼即使會係啲嘢會係被充公咁但係既然我又唔係偷又唔係搶我係正正當當咁樣同埋我又做得咁好咁我就喺我有能力嘅範圍底下咧，我就都要咧係盡量咧係整得四正啲。表達翻我自己嘅一份尊嚴，
呢樣嘢啦，你諗下就係而家國外成日講咩和諧社會，嗱大家諗下就係、如果一個社會連一啲嘅草根階層嘅人，小販絕對係啲草根階層嘅人啦。如果連一啲嘅草根階層嘅人都覺得佢哋係生活得好有尊嚴嘅話，呢個社會幾咁好咧？係咪？和諧社會仲唔係和諧社會？即係連最低下嘅人，佢哋都覺得佢哋自己係生活得好有尊嚴。咁所以咧，呢個咧，我覺得係即係我哋香港咧係一直喺度咧係即係打壓啲小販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冇道理不特止而且咧係破壞緊我哋嘅社會嘅和諧。嗱，我已經好長氣啦，多謝晒。